今次戲入邊嘅角色，我係飾演一個killer 啦，即係殺手啦。咁就其實佢都一個幾無情，同埋佢為咗達到佢嘅目的，幫佢嘅主管咁樣去行事咁樣咯。以往其實我係未接觸一個反派啦，應該可以咁話。 因為其實今次呢個角色都幾算係一個，都算係一個反派，同埋係一個幾 tough 嘅一個女人。即係我自己本人係比較唔可以話係柔弱咯，咁但係絕對應該唔會係用一個咁無情嘅人嚟擺落自己身上。因為其實要做一個殺手，最基本嘅嘢係唔可以因為戀情。 而佢哋達唔到目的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喺呢段時候都幾逼自己去睇一啲唔同嘅電影，去睇一啲我自己好鍾意嘅 actress， 佢哋一啲嘅 movie 係好令到我係好深刻印象嘅，即係例如可能一啲揸槍嗰啲動作眼神應該係點樣可以令到嗰個 character 更加出呢？點樣可以更加 tough 呢？俾人哋個感覺係。 唔係咁 generous 咧，因為如果俾我嘅話，其實我可能好女仔咗，所以其實我要不停地喺演緊呢套戲嘅同時，其實都要 remind 自己，我唔係做緊我自己，我係要做一個好 tough 嘅一個殺手。呢個角色如果你唔 practice 好咧，即係你本身冇個根基去打好你嗰、那個即係所有嘅形態啊，同埋操好佢本身我自己個體能咧，其實都。 要需要幾大嘅體能去應付到今次個 character， 因為都好多好多嘅動作咯喺我呢個戲入邊，咁所以就我呢幾個月其實都不停地去除咗電影公司佢哋安排咗一啲training 俾我，我自己都有去不停地去練氣跑步啦，同埋就自己都有去玩一啲 boxing 啦。 咁所以我係幾開心，同埋我亦都覺得自己有一個新諗法，我覺得可以喺呢方面有一個新嘗試。